各位網友，唔知道你哋會點樣清潔入邊嗰啲污糟糟嘅水漬呢？而我咁聰明，我梗係諗到啲最好嘅辦法解決啦。當其時我係咁諗嘅，咁啊抌咗佢賣啦，再買個新嘅。點知用冇幾耐之後，呢啲問題都係會出現。不過呢個因為比較新啦，就唔係好多。其實我已經用緊第3個噶啦，咁啊呢個棄咗噶啦。呢個屋企人嘅，我自己用嘅都唔係呢種噶啦已經。不過呢，我就想幫人哋清潔。我知個方式係有2種嘅，暫時咁啊知道有用呢一種呢個檸檬，再唔係就係用醋嘅。咁啊2樣都試啦嚇。據聞話倒2杯水啦，咁啊倒2杯水先嚇，倒水，再俾你哋睇清楚啲污漬先嚇，黃冚冚嘅。影清楚啲先係咪？乜冇得比較係咪？咧就擠啲水檸檬水入去啊！我要用2隻手係咁先啦，一隻手就擠得冇咁好啦。咁啊呢個過程你就識啦。咁啊唔拍住先啦，擠晒落去啊，1粒檸檬。跟住咧就要等半個鐘，然之後燒滾啲水佢，係咁先，半個鐘再返嚟。啲核唔記得攞出嚟煲滾啊，睇下有冇效先。咁即係點啊？我未攞個刷刷啊，即係只不過仲係見到咁。有個專用刷嘅呢種。仲有少少嘅呢邊，喺呢邊少少，但係都乾淨好多啦。